呢塊肉去咗關人20年啦，現肉遇見師傅，我喺度，你睇我得噶啦，呢塊肉 ，thank you， 我搞掂，信我。呢塊肉去咗關人20年啦，現肉遇見師傅，我喺度，你睇我得噶啦，呢塊肉 ，thank you。我搞掂，信我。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點解你唔早講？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Really？ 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，不如飲啖水冷靜下啦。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，承載唔到你亂嚟，搞事咩都冇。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得啦，知你威啦，小心你出少句聲啦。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好，咁 see you later 啦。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點解你唔早講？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Really？ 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不如飲啖水冷靜下啦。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承載唔到你亂嚟，搞事咩都冇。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得啦，知你威啦，小心你出少句聲啦。咁耐醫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好，咁 see you later 啦。